係今日嘅小主持 Joyce。今日利園為大家率先帶嚟全港首個4重 AI 體驗區，分別分佈喺希慎啟超套入口同埋我哋而家身處嘅1樓中庭位置。其實見到我身後呢一個巨型嘅耳機咧，唔單單係外形咧，已經係耳目一新，好想再一探究竟啊！其實大家睇到成個利園區，除咗換上新裝之外咧，都唔止係展現全新嘅面貌㗎，更加係有近40間嘅新商戶咧加盟利園區。喺體驗方面咧，都係一大嘅 upgrade， 正體現 Moments of Sparkle 嘅主題，喺各位嘅衣食住行3方面，更加係錦上添花，點亮每一刻嘅。好多驚喜咧都等緊大家發掘㗎。咁率先為大家帶嚟嘅咧就係利園 AI 聖誕之旅嘅4重體驗。分別有主打嘅 AI Music Video 體驗、AI 音樂詞曲創作工房、聖誕 AI 貼紙相體驗館，以及係 AI 嘅聖誕鏡像油桶嘅。咁講到明 Moments of Sparkle， 點少得一位星級嘅嘉賓為我哋試玩示範呢？咁等我哋一齊掌聲歡迎藝人胡子彤 Tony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都邀請 Tony 俾各位傳媒朋友影張相先啊！好，我哋望下中間嘅位置先，大碗攝影師係啦。阿靚女後面。左邊係右邊係右邊係就你個 hello 啊！下邊之後，好，差唔多，我哋都俾支咪俾 Tony 先。好 ，hello Tony。係啦。子彤今年憑住電影《九龍城寨》咧，都破咗唔少嘅紀錄喎，啱啱仲做埋歌手。今年算唔算係你嘅 Year of Sparkle 咧？今年絕對係屬於我自己嘅 Year of Sparkle，因為好開心5月有個《九龍城寨》嘅電影俾到大家認識，更加認識我啦，更加認識之前香港電影之外，亦都喺對上嘅一段時間出咗自己嘅一首歌，咁所以今年對我嚟講係絕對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年。係啊，咁都知你啱啱成為咗歌手啦。其實我哋今日嘅 AI 體驗咧，都同音樂係非常之有關係嘅。不如都趁呢個機會推介下你嘅新歌《男人難以說的話》俾大家知下，好唔好啊？我首歌《男人難以說的話》係其實一路由我入行到而家，有好多人都好幫我，好照顧我。咁嗰首歌主要係因為我自己唔好識得表達嘅，咁所以透過嗰首歌去講多謝。咁但係我覺得喺臨近聖誕節，咁啊真係如果想講多謝嘅話，我會開始大膽啲，真係用行動或者用語言去表達自己嘅愛意。咁所以好多謝今日咁多位嘅朋友。我諗呢首歌對於你嚟講都非常之有意義，係一個里程碑嘅紀錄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其實今日咧利園 AI 聖誕之旅咧，我諗 MV 嘅體驗啦，同埋音樂詞曲創作工房咧，都可以俾你大顯身手啊！我都幾期待我自己嘅想法，如果加埋 AI，我哋會有啲咩新嘅嘢出到嚟，所以我哋一陣可以體驗下咯。係啊，好啊，因為我知道你做歌都花唔少嘅心思同埋時間啦。咁今日咧就有 AI 幫你手。咁可能呢首歌都可以成為你下一首歌嘅小靈感啊！咁不如趁呢個機會，我頭先話想多謝大家，咁不如我哋就用聖誕節做主題。好啊，不如我哋稍移腳步嚟到呢一個區域啊！好啊！好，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AI 音樂詞曲創作工房。咁其實玩法咧非常之簡單嘅，可能我哋只要企一企中間嘅位置俾大家影下相先啊！咁首先咧，可能咪俾我先啦，係啦，影一影相。
呢個係咪帶住啊？想帶住會嘅，好，少少。好啦，咁其實我哋呢一個 AI 音樂詞曲工房咧，係有8個曲風可以俾大家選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諗梓彤一陣都可以花少少時間諗下佢想揀嘅曲風，有冇啲心水嘅風格㗎？好，咁我哋撳一撳熒幕先。係啦，啱啱都 mention 到咧，其實裡面有幾個風格可以俾你選擇嘅喎。你自己有冇諗過下一首歌想挑戰啲咩風格咧？我下一首歌已經諗好咩風格，不過咧，我頭先講嘅話，希望喺聖誕節送喺呢個 moment 做一首聖誕歌，多謝大家。所以我係揀聖誕節嘅。OK， 揀咗聖誕節咧，下一個部分咧，我哋就要打啲關鍵字啦。我見到啊。我哋啱啱都講到想節日啲，睇下會唔會揀下我哋 Holiday 啦，跟住揀今年嘅Sparkle Day 啦，跟住聖誕節我好中意一大班人一齊玩，所以我都係揀 party 啦，同埋我會揀今年我多咗一個綽號啊，我唔知點解大家會叫我 BB 咁，所以我決定今年我要打 BB 呢兩個詞落去。OK， 哇！呢首歌啲詞一定好特別。Gift。OK， 係啊，禮物咁就係咪咁就得㗎？確定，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等緊 AI 製作嘅同時咧，不如我都問下 Tony 一啲聖誕嘅問題啦。最簡單，今年 Tony 想收咩禮物啊？其實我自己都叫做幾貪靚嘅，我都幾中意襯衫着衫嘅。咁如果聖誕節可以收到一啲自己中意嘅衣服啊，咁我都會覺得幾開心，因為我都幾中意襯衫嘅，係啊。我諗在場嘅 fans 聽到一定會有啲準備俾你。唔使啊，唔使，我咁千祈唔好，係啊，我自己得㗎啦，係你哋啲禮物上去買咧，買俾自己，買俾屋企人，唔使買俾我，係啊，我都買俾屋企人嘅，係啊，記住。好啦，咁都知道梓彤平時都好中意打扮啦，咁我諗呢個禮物都對於嚟講係好合適同好實用嘅。咁不如接下來我哋又諗下，如果推薦俾其他人，你又會有啲咩諗法？不如我哋諗下，如果同性嘅男性朋友，你又會想送啲咩禮物咧？我會視乎佢平時嘅穿搭啦，咁可能會係揀少少嘅戒指啊、首飾啊，甚至乎可能係眼鏡啊，因為我身邊啲朋友佢哋都同我一樣啦，甚至可能貪靚過我啦，咁所以我係一定會揀一啲好適合佢哋嘅禮物。係一啲小飾物咧，帽啊或者戒指啊，的確可以幫你成個 look 咧都 upgrade 嘅。咁特別係希慎嘅5樓啦，男士專區咧，應該都一概俱全，大家都可以揾到自己嘅禮物啊。咁但係如果送俾異性嘅朋友，你又有啲乜嘢推介咧？我諗小飾物可能就未必。始終可能女孩子佢哋對飾物咧就一定有自己嘅想法嘅，咁但係如果佢唔介意我送俾佢咧，我都可以揀一啲我認為佢適合嘅，又或者其次就係可能係一啲香水或者係蠟燭咁啊，營造翻成個屋企 warm 啲嘅感覺同埋聖誕氣氛。係啊，我諗女生們咧屋企都必備幾支香水㗎啦。其實好似我哋身後咧就已經有一個香水嘅鋪頭啊。咁其實你無論係花香啦，或者係個性啲嘅木質香味咧，都係應有盡有嘅。咁如果你想特別啲有新鮮啲咧，都有唔少嘅鋪頭咧有 offer 呢啲定製嘅禮物添嘅。咁最後定少得啱梓彤都 mention 過，一定會送俾屋企人。係。同埋抽獎禮物，你又有啲乜嘢推介咧？抽獎禮物嚟講咧，我就一定係揀啲富有香港特色嘅，因為我哋通常開 party 可能就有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嚟到我哋咁就買一啲特色嘅手信，可能會唔會係真係一啲大排檔嘅圍裙恤衫，跟住然後就帶佢哋食餐好，同屋企人食餐好，咁所以係咯，我希望大家都會喺呢個聖誕節同屋企人好好咁樣聚。好啦，我見到首歌都 ready 啦，不如俾大家聽下。咦？我哋可能嚟咯。係啊，都真係幾啱 Christmas 啊！啱啊！我轉頭可唔可以要翻首歌？可以啊，因為所有歌咧都可以透過 QR code 咧
大路化嘅。咁我哋接下來咧，我哋就邀請子彤玩 music video 嘅。咁我哋可能去到呢一邊。咁頭先咧 Tony mention 到嘅升級推介咧，好似都好唔錯。如果你有啲時間啊，或者一間做街嘅好記好去處，你區咧總之有一間係啱你心意嘅。咁全新升咗咗做嘅地區咧，係最依食住你間新升級豪華啦，以時尚優皇設計同名不斷嘅升級豪華咧，你呢個條例係你手得一樣嘅高質素。不如喺呢個位我哋都邀請歡迎影少少相。哇！知得晒啲。好，望呢邊先啊，準備1、2，攞出嚟啊！好，橫到嘅，開通我條呢邊少。I'm so sorry。哎呀！好嚟啦啊！咁呢邊準備1、2、3，打直嘅。咁咧接下來咧 ，Tony 就會試玩呢個 music video 啦。咁不如我哋都做一次俾大家睇好嘛？我哋首先點入去個畫面度先啊。好啦，點入畫面，我哋揀翻，當然係男性啦。咁我哋呢個活動咧就可以2個人一齊玩嘅，但係 Tony 而家首先揀一個你最喜愛嘅服飾先啦，不如？咁我哋就要企到鏡頭嘅面前啦。係啊，冇錯，可能褪後一步。係啦 ，AI 就會透過呢張相咧幫你 generate 一個 music video 㗎。咁其實啱啱咧都可以揀個 background music。你想聖誕輕快 ，OK， 聖誕都係同樣可以自定一啲歌詞嘅。好嘅 ，BB 好，呢一個咧正嘅位就係你可以打埋你個名，同埋可以自定一啲祝福句。係嘅，冇錯。係啊，就打咗胡子彤。好，咁下面咧都可以打個祝福嘅語，我哋可以揀 Merry Christmas 啦，或者 Love to Friends and Family 啦。好啊。Holiday 都好啱啦，可以確認啦，係啦，我哋係啦，喺等緊嘅同時咧，我哋都問下子彤，咁聖誕節就快嚟到啦，有冇呢個聖誕嘅假日嘅計劃咧？我其實都有少少計劃嘅，我係梗係想可以去下旅行啦。但係如果去唔到旅行嘅話，就一定係喺香港，就即係同屋企人瞓瞓啦，開下 party，食下飯啊，喺附近行下街買禮物，我覺得係最開心。因為聖誕節我覺得係一定係要同成班同屋企人過，我覺得係最襯翻呢個氣氛，係。冇錯，因為即係 music video 我諗佢都拍過啦。係啊。咁 AI video 你又有啲咩諗法咧？期待？我其實係比較少接觸 AI 嘅，咁所以今次係我第一次可以接觸到 AI 幫我做一個歌或者有個 MV， 咁啊睇下係咪有啦？係啦，呢個就係 AI 版嘅子彤啦。咁咧子彤咧就坐住呢個波咧就遊走呢個全新嘅利園區啊！你見到Billboard 都有埋你喎，係啊，非常之犀利。咁樣咧，因為呢一條片咧，你就可以 download 落嚟，跟住咧聖誕節當日咧，你就可以送俾你嘅朋友，祝佢哋聖誕快樂。我攞個電話即刻。係啊，我哋可能同事幫手。唔該。係啊，咁大家就如果收到子彤呢個聖誕嘅 blessing 咧，你都好幸運啊，因為係第一個 AI 嘅胡子彤出現咗。到時我係咪可以 send 俾啲屋企人朋友？係啊，你專報晒 IG 都得㗎。好，梗係會啦。好啊，咁好多謝咧 Tony 我哋試玩啊，意猶未盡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諗住可以下次嚟咧，我哋會再試下其他唔同嘅 element，應該會有趣。真係冇錯。咁樣咧，
今日我哋嘅試玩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多謝梓彤啦，咁接下來咧，梓彤都會接受呢個傳媒嘅訪